網絡架構，咁患者同呢個社區咧係喺我哋嘅核心位置。咁另外咧，第二個基礎嘅原則咧就係原住民嘅健康啦。咁呢個咧就係關於去反思翻我哋作為喺呢個土地上面定居嘅人嘅角色啦。咁我哋點樣可以改變我哋去照顧原住民嘅病人啊，改變我哋嘅做法咧，去為去除殖民化同埋原住民化嘅工作去落實合作同埋創造一啲空間去交流。因為原住民本身咧，佢哋患慢性疾病同埋嘅比率啦，同埋洗腎嘅比率咧，係比一般嘅國民嚟講係高好多嘅，係高4倍咁多。另外咧，第三項嘅基礎原則咧，就係地球嘅健康啦。咁呢個係點樣嘅原則咧？就係我哋睇翻腎病治療本身咧，其實需要好多資源啦，即係唔係淨係講金錢方面嘅資源，係用嘅物資方面嘅資源。咁對生態環境咧，其實有一定嘅影響嘅。咁而即係出嚟嘅影響咧，咁就成為呢個氣候嘅變化。呢個氣候變化咧，亦都會帶嚟更多人有腎病嘅其實。咁所以其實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大家身為一個團體咧，就要睇翻我哋係邊一方面咧，可以減輕呢個對氣候變化嘅影響啦。同埋咧，喺氣候緊急事件，即係譬如有山火啊，有水浸嘅時候咧，點樣可以亦都應付到呢啲變化帶嚟嘅對治療方面帶嚟嘅影響。即係譬如水浸有啲咩緊急事件嘅時候咧，都要確定大家洗緊腎嘅可以有即係可以仍然可以揾到地方點樣去有呢啲嘅治療咯。即係唔會停咗嘅。咁喺呢三個基礎原則咧，我哋現時嘅工作咧，都係同呢三個基礎原則係息息相關。咁好啦，就轉一轉方向，就講翻俾患者俾大家嘅一啲嘅資源啦。咁我哋其實一直係為省民提供咗好多俾患者同埋俾醫護人員嘅相關嘅資訊啊，有啲資源。咁係冇喺晒我哋嗰個網站上面嘅，所以咁點解會有咁多呢啲嘅相關嘅資源同資訊呢？就係希望大家喺全省度咧都有一啲一致性嘅可靠嘅資源啦。咁呢啲資源咧都係同腎科嘅醫護人士啦，喺即係全省嘅腎科醫護人士各個區域㗎啦，同埋近年嚟亦都連同患者同家人一齊合作去制定同埋設計呢啲嘅資源嘅。咁你哋點樣可以去揾到呢？就係上我哋個網站 www.bcrenal.ca 啦，跟住俾患者，即係俾關於腎病患者同埋家屬嘅資源呢，你就撳嗰個 Health Info 嗰個 嗰個部分咧，你就會揾到㗎啦。咁當中咧，你會揾到一啲可能我要洗肚或者洗血，咁個過程入邊，你需要一啲去指南，即係可能要睇下有啲咩要consider，即係有啲咩要去考慮啊，有啲咩嘢要準備啊，或者咩問題要問醫護人員啊，咁樣你可以喺呢啲指南度揾到嘅。咁呢啲指南咧，我哋亦都係有印出嚟嘅。你可以去問醫護人員索取。如果有咩問題，其實你都可以 email 我哋都可以寄俾你哋嘅。咁另外咧就係有我知道好多人中意睇食得啲乜嘢，唔食得啲乜嘢。咁有好多呢類型嘅單張。咁呢啲單張唔係單止話係譯咗做中文嘅。繁簡體中文咁簡單，而係裏頭係有啲中式食品嘅，咁即係大家食開啲咩，亦都可以睇翻。咁另外亦都有啲食譜嘅喎，咁又係有啲低鈉啊，大家可以有腎病都食得好味嘅食譜啦，係啲營養師一齊
準備嘅咯呢啲。咁亦都有啲關於 emergency preparedness， 即係應急方面要準備嘅嘢啦。咁上面都有好多相關嘅資源嘅。咁如果你話我唔識睇嘅嗰個網站全部英文，咁另有一個方法就係你可以用 Google Chrome 咧，你 Google Chrome 你撳嗰3點嘢出嚟，跟住有個 menu 出咗嚟，你可以將成個網站translate咗做中文，慢慢睇都 OK 嘅。有咩你揾唔到咧？你可以揾我。咁跟住咧就想講下咧，就點樣為之患者同埋家屬嘅參與 patient and family engagement。咁患者同家屬參與咧係指建立一個以人為本嘅醫療系統啦，使患者同埋各個喺各個護理層面係處於一個可以做決策嘅核心位置。比如話喺個別層面方面，你嘅醫護人員可能會嘗試去了解為你嚟講係咪有咩係最重要嘅，即係唔係話定係單止話我要做啲咩醫療方面嘅選擇，而係睇翻譬如我可能每日嘅飲食係對我非常之重要嘅喎，或者係其實我想睇到。我想去到一個位係我可以抱到書，我睇到我個女結婚啊各樣嘅嘢，即係為你本身喺生活入邊係對你嚟講係最重要啲咩，跟住從而去了解你，跟住睇下有啲咩醫療方面嘅嘢可以互相配合去達到你即係你一個心願嘅位。咁呢個係個人層面方面嘅參與啦。咁參與係啲乜呢？就係將所有有關嘅人士，為呢個決策有關嘅人士聚集埋一齊，去參與呢個決策嘅過程。咁因為呢，我哋明白到呢，就係腎病呢，同腎病朝夕相對嘅呢係患者，甚至乎係照顧你嘅屋企人啦。你哋先係專家咯。咁點解咁講呢？就係因為你哋有日常面對腎病同埋治療方面嘅挑戰呢，係其他專業人士佢哋未必能夠睇得到或者感受得到。你哋每日都係對住生活嘅各種特色，即係大大細細嘅唔同嘅挑戰。咁就更加廣泛嚟講呢，就係除咗個人層面同埋醫護人員嘅合作。即係個人層面方面嘅合作咧，亦都係包括咗系統層面嘅參與。譬如話點樣去參與一啲，有時你會見到有啲問卷嘅調查啊，有啲 focus group 你可以參加啊，或者係喺 BC Renal 度，我哋都會需要一啲患者同埋佢哋家人去參與去成為我哋嘅省委員會同埋工作小組嘅一份子咁。咁你話喺參與個過程之中有咩益處呢？咁我哋其實就問過醫護人員同埋腎病嘅患者嘅。即係有份試過一齊同我哋合作腎病患者嘅，佢哋有啲咩話俾我哋聽有咩益處啦。咁從呢個醫護人員咧嘅角度嚟睇咧，佢就話俾我哋聽咧，有病人同埋佢哋嘅家屬參與咧，就係令到有多啲獨特嘅觀點啦，同埋專業嘅知識啦。咁使到我哋開會嘅時候咧，講嘅嘢咧就係專注或者做一啲決策方面咧，係專注喺一啲最重要嘅議題度，同埋亦都俾我哋多啲機會咧，係同病人一齊咧有共同倡議新嘅治療方式同埋資源，亦都強化咗我哋推動以人為本嘅照顧嘅問責性、護理嘅問責性。咁從呢個腎病病人嘅角度嚟睇咧。咁佢就話俾我哋聽咧，喺參與過程當中咧，佢哋更加能夠了解啲同醫護人員合作喺呢個醫療系統入邊合作係咩一回事啦，同埋同其他受腎病影響嘅人都能夠多啲
互相交流啦，亦都鼓勵患者參與呢個腎臟護理規劃嘅過程，同埋即係喺個過程之中咧，亦都增強咗推廣腎臟健康甚至疾病嘅認知同埋能力嘅。咁我哋就稱呢類型嗰啲患者同埋佢哋家屬咧為 patient partner 或者係患者伙伴啦。咁佢哋係咩人呢？咁佢哋就通常有呢個慢性腎病同埋有相關風險嘅親身經歷啦。佢哋係好願意推動呢個腎病護理方面嘅改變啊、優化嘅改變啦。咁亦都呢啲義工咧，亦都係好願意咁分享佢哋嘅患病嘅經歷啊，同埋同呢啲醫護人員同埋其他嘅伙伴一齊合作。咁佢哋參加我哋嘅會議啊活動之前咧，我哋亦都會俾相當嘅培訓同埋支援佢哋嘅，咁使佢哋能夠更加有效咁樣去同醫療專業人員去溝通啦、去合作啦、一齊去做嘢啦。咁佢哋亦都好願意去投入時間同埋專業嘅知識啦，為其他嘅患者同埋家屬喺不同崗位入邊發聲。咁實際上咧係點樣參與嘅咧？咁大概有3種參與嘅模式啦。第一種就係普通徵求患者同埋家屬意見嘅一啲項目啦。咁我哋就會邀請患者同埋家屬就資源有啲內容嘅草稿啊、護理流程啊，同埋一啲可選方案咧，同埋一啲某啲決策咧，去提供一啲意見嘅。咁通常咧呢啲就可能係一次性嘅活動啦，咁就有問卷嘅調查啊，可能係一次過有個focus group 啊，即係焦點團體收集意見，係跟住有一啲 interview 啊咁樣樣。咁或者我哋會請有啲患者去審查翻有啲資源即係我哋做過一啲資源，有個大概有個概念或者有個草稿嘅時候，俾一啲意見我哋。第二個範疇可以參與之前嗰個咧，呢個咧其實有時候咧係有中文即係我哋有時係翻譯咗做中文或者有中文嘅 focus group 可以俾大家參與。第二個範疇咧就係同患者同家屬一齊去共同設計，一齊共同去合作啊、規劃啊，去設計優化腎科醫療服務同埋系統嘅。咁就點樣進行咧？就係佢哋呢啲義工會成為嗰個我哋嗰13個省委員會嘅成員啦，或者係一啲工作小組嘅成員啦，同我哋合作。咁呢啲機會咧就即係比較多啲，需要多啲嘅時間同 commitment 啦。咁就係嗰啲機會通常就係全部英文，要講英文嘅。咁另外咧就係第3種嘅可以參與嘅活動咧，就係關於共建能力嘅，就喺呢啲教育同埋研究機會中咧，就係分享一啲患者家屬方面佢哋嘅經歷啦。同埋我哋一齊去合作去做一啲嘅研究咁樣嘅。咁呢啲咧活動咧，亦都係大部分係全英嘅，但係有啲研究工作咧，可能咧都係可以用中文嚟參與。咁如果大家想知道關於係點樣可以喺BC Renal 嗰啲工作方面有所參與咧，你可以去 YouTube 嗰啲視頻嗰度，我哋有2個 video 咧，係從一個即係患者伙伴嘅角度咧，同埋一啲腎科醫生嘅角度，佢哋分享佢哋嘅經歷。咁大家又可以睇，你亦都可以上我哋嘅網站度登記。我哋每個月都會有一個 newsletter 係話俾大家聽，喺 BC Renal 啦，甚至乎係省啦，喺加拿大度咧有咩係可以腎病嘅患者同你哋家屬係可以參與。
咁如果你想得到更加多嘅資訊啊，揾我哋嘅資源，咁呢度就係我哋有個最高嗰個有個 website 啦。咁我哋亦都有間唔中都會有患者係全省嘅教育講座嘅。呢啲講座係全部英文，但係就講一啲所有即係省嘅患者佢多啲需要聽嘅一啲嘅 topic， 例如話去到要規劃嗰個腎衰竭有啲咩治療嘅方案啊，有啲咩 treatment option， 即係啦，有啲咩治療方案啦，同埋另外有一個係嚟緊係關於腎臟移植嘅一個講座。咁呢啲講座咧亦都係全部錄低咗嘅，咁所以你亦都可以去 YouTube 嗰度咧睇翻之前嘅講座。咁你可以慢慢睇啦，亦都可以同屋企人分享啦。咁如果有咩問題咧，亦都可以 email 或者打電話俾我，呢個係我嘅電話。咁另外咧就介紹翻呢個 BC Transplant，咁同 BC Renal 一樣咧，佢都係喺呢個省嘅衛生服務局嘅一個部門。咁佢做咩嘅咧？佢就係監管翻成個 BC 省嘅器官捐贈同埋移植嘅各種事項。咁所以就即係唔係單止腎方面嘅，係好多其他器官方面嘅捐贈同埋移植方面嘅事項。咁佢係即係關於呢個移植方面嘅護理咧，就係由 BC Transplant 方面去資助啦，同我哋又係透過唔同嘅地區性嘅衛生服務局嗰度提供啦。咁全省咧有3個移植中心，有一個係兒科嘅，係 BC Children's Hospital， 另外2個係成人嘅 Vancouver General Hospital 同埋 St. Paul's Hospital。咁有8個係移植之後嘅護理診所，全省。咁 BC 省咧有2種嘅器官捐贈，一種係活體捐贈啦，有腎同肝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遺體嘅捐贈，就有腎、肝、心、肺、胰同埋角膜。移植方面咧，特別係腎嘅移植咧，亦都係我哋喺 BC 省係全國係最好嘅。上年咧有309個腎臟移植。咁 BC Transplant 咧，佢本身亦都係好歡迎由大家嘅參與嘅，咁同埋社區嘅人士啦，你哋嘅屋企人同朋友可以幫手去分享呢個器官捐贈嘅重要性，咁就即係可以話俾人聽點樣去登記嘅。咁呢個就係一個器官捐贈登記卡，咁有各種語言，亦都有繁簡體中文，咁嗰邊個台度都有幾個 copy 喺度嘅。跟住咧就介紹翻一個你哋比較熟悉今日 sponsor 呢個活動嘅團體啦，就係呢個 Kidney Foundation of Canada 加拿大腎臟基金會。咁佢哋嘅遠景咧 vision 就係去喺全國致力促進腎臟健康啦，提升生活品質同埋尋求治癒腎病嘅方法。咁係一個全國性非牟利嘅機構嚟嘅。咁喺1964年開始咧，咁呢個加拿大腎臟基金會咧就持續去透過資助呢個研究啊、教育啊，亦都做好多advocacy 倡議同埋喺社區入邊有宣傳咧，去推動同埋改善加拿大人嘅腎臟健康。咁佢哋嘅使命咧就係消除呢個腎病所帶嚟嘅負擔啦，同埋致力去尋求治療嘅方法。咁佢哋亦都係一個同腎科專業人士有好多合作嘅一個機構啦，去一齊去實現呢個使命嘅。咁佢哋每個月咧，其實都有各種唔同小組嘅聚會嘅。佢哋嘅聚會咧都係分翻有唔同嘅腎病嘅治療啦，即係可能有一個小組係全部關於聚集一啲洗腎嘅病人嘅，
係使。